喂，你好啊，我係易借貸打嚟㗎。喂，我唔得閒喎，我哋有個低息貸款 plan 想介紹翻俾你㗎。我喺深山屠緊龍㗎，你唔好阻住我啦！电话响起了，不要说我。小姐啊，想介紹翻個。請你別說話，別說話，別破壞這刻優雅。喂，小姐，你冇嘢啊嘛，小姐。放手，放開所有，彼此更自由，放手。喂，你好啊，小姐，我哋想送翻個美容療程俾你㗎，成個療程只需要38,000做30次。你等陣先。頭先咧就話個療程要38,000蚊，做30次，即係每次要1260蚊。做咩收我線喎？喂，你好啊，我哋易借南華借貸公司打嚟㗎，唔知你有冇興趣需要借錢呢？吓，我唔借錢噶喎。咁你呢期使唔使交稅啊？或者又想換電話咁啊？交稅都要嘅。咁掂啦，等我介紹翻個低息貸款 plan 俾你啦。我都係自己上空空窿度睇下先啦，唔該你，拜拜。